誒，軒軒，軒軒而家唔收你啦，睇下軒軒做乜先。軒軒喺度推緊一個唔知係咪玩具物體推緊出廳啊！我哋即管去睇下軒軒將會點樣處置呢盒嘢咧？軒軒繼續翻睇螺絲批，繼續冇忘記到退個宣言，依然喺度嘶叫。嗱，呢個就係軒軒日常嘅生活嘅寫照，係啦。但係當然啦，爹爹媽媽係唔會理佢嘅。雖然佢扮得好似，係睇近嘅，望下，扮得好似嘅，大家係咪好同意呢？當然啦，泰山冇拎住螺絲批嘅，不過屋企個泰山就拎住螺絲批嘅。嗱，平時軒軒就係咁噶啦，唔係咁容易可以同佢咧，可以咧教到佢啊乖乖地咁坐喺度啊，聽晒話係好難嘅其實。好啦，睇下。